我的事務所主持劉遠芬。其實咧，黃醫生講到抗衰老嘅話題啦，好多時候都比較集中喺呢個女士嘅身上面。頭先我都講過，啲男人咧到40到50歲之間咧，就好似一支花咁樣啦，以為啦係嘛。咁跟住女士咧，去到呢個40打後咧，就係一個爛茶渣，係好多人咁樣講佢哋咧嚇，好慘啊！我覺得。咁所以即係你發覺我哋好多時候咧問呢啲問題咧，都係比較女士會多啲嘅。係但係多數係皮膚問題咧，但係男士有其他問題咧。我哋雖然我哋對男士冇咩特別嘅偏愛，但我哋都為佢下個禮拜預備咗一個抗衰老嘅特輯俾佢哋噶。如果喺下個禮拜咧，我哋會特別講到有關呢個男性嘅抗衰老嘅問題，我哋唔會忽略男人嘅嚇咁啊，所以可以留意下個星期。咁但係呢個禮拜咧，我哋着重講咧就係話女人呢，其實喺呢一個嘅即係我哋講話喺個衰老嘅過程裏邊，最容易睇到嗰個衰老嘅表面呢，就係講緊個皮膚啦。咁你講到啦，喂，如果你想鎖住嗰個皮膚嘅彈性嘅話咧，其實有兩樣嘢，一個骨膠原，另一個就係水分啦。咁你頭先仲提咗叫透明質酸嘅喎，係透明質酸咧，其實就係一種身體天然自己裏邊做緊嘅一種物質。咁佢個特別嘅特性咧，就係可以吸住呢個水分一個特強嘅吸住水分嘅能力嘅。咁但係如果即係隨住佢年紀大嘅時候咧，呢種透明質酸就同我哋講拜拜咁樣，好傷心。有啲咩係唔講拜拜嘅？年紀大嘅時候啊，除咗脂肪之外，係脂肪就越嚟越多嘅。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頭先咧既然講開透明質酸啦，不如咁啦，好嘛？即係我知道今日黃醫生你就預備咗啦。如果呢兩記啦，即係好想知道透明質酸係咩嚟嘅，同埋可以咧試下俾啲呢一類嘅產品佢哋咧了解下，其實嗰個內涵係點樣啦，好嘛？咁有啲咩功效？咁所以今日咧我哋都特別會送出嚟5位朋友啊，佢哋有呢一個透明質酸嘅護膚產品俾佢哋嘅，好嘛？係。咁啊，如果你今晚即係想攞到呢個嘅禮物嘅話咧，不如咁啦，聽清楚。今日黃醫生問呢條問題，你答中嘅話呢，咁咧你有可能，因為得5位嘅啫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你有可能咧就得到呢一個透明質酸嘅護膚產品嘅。黃醫生先問咗條問題先，跟住聽下。喺個真皮層裏邊，我哋頭先講有2個最主要問題嘅，除咗骨膠原下降之外，仲有啲乜嘢嘢係會下降嘅咧？係啦，冇錯啦。頭先我哋成日都講嘅咧，骨膠原同埋乜嘢會下降㗎？所以我哋要 keep 住嗰樣嘢啊。咁啊，呢個透明質酸仲特登為佢 keep 住呢一個，我真係想講唔係答案啦，黃醫生啊。咁啊，好嘛，要答中嘅朋友咧，咁你有機會咧攞到呢個透明質酸護膚產品嘅，即刻打電話嚟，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104，1834104㗎嚇。好啦，咁啊即刻聽咯，黃醫生有陳小姐喺度嘅，陳小姐你好嘛？啊，你好，有咩問題想問下黃醫生？想問下呢塊面咧，唔知點解有笪嗰啲咧，好似太陽斑嗰啲嘅，跟住咧就陸續一路咧都一笪笪咁出嚟嘅。嗱，咁通常係咪太陽斑咧？我就冇睇過，唔知啦。咁都要揾呢個皮膚科醫生去幫你驗證下嘅。咁但係通常個問題咧，如果你見到越嚟越出得多斑咧，第一樣嘢咧，你喺嗰個護膚嗰個層面嗰度咧，應該係做得麻麻地啦，或者你個工作需要咧係好多時需要曝光啊。又冇喎，冇曬太陽嘅係。OK，冇刻意去曬太陽嘅話咧，咁有時咧有啲都會係一個先天性嘅遺傳嘅色素出現嘅，咁呢個最好揾個皮膚科醫生去睇清楚係咩斑。咁但係呢個會唔會隨住個年紀其實增加咧？呢啲斑係都會好自然，好似都會出現呢？絕對會嘅，絕對會嘅。咁所以同陳小姐可能你嘅年紀嘅，亦都有一個好直接。呢啲係咪荷爾蒙影響嘅咧？可以係，可以唔係，因為要睇係咪所謂嗰啲荷爾蒙斑嘅問題啦。哦，即係呢啲都要去睇皮膚科。要㗎，要睇清楚。同埋有時咧，你突然間個色素即係深咗咧，仲有一樣嘢要擔心，就唔知係咪皮膚癌嚟㗎嘛。係咁啊，最好了解清楚啦，好嘛？好，多謝晒陳小姐你嘅電話，多謝晒你。不過頭先你講開呢樣嘢，我突然間想問你一句啊，黃醫生，我而家見到好多少女呢，或者啲女士們啦，佢哋咧以前咧比較少咧開遮，而家咧哇一出到街咧。好多人都開晒遮，一啲都唔覺得即係老土嘅喎。係開始越嚟越多人知道呢個防曬嘅重要。你覺得呢個係咪都係緊要？開遮都 OK。非常緊要。係你都鼓勵佢哋開遮。絕對係。OK，你自己會唔會開遮嘅出街嘅時候？咁啊唔會嘅，因為我日頭都冇乜機會見到日頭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可能會開啊。如果係都會嘅。OK， 好，跟住落去有黃小姐喺度嘅。黃小姐你好。係。Hello。係，我想問翻咧，因為我發覺啲手腳咧都好乾啊，同埋乾到直頭好似啲橙皮紋咁樣㗎，隻腳嗰啲咧就好似蛇皮咁樣咧，但我搽極嘢點樣整都係冇效。
嗱，呢個咧好大可能咧係有啲先天性嘅皮膚乾性皮膚嘅問題啦，因為有啲人咧呢個有啲遺傳㗎，有啲遺傳嘅人咧遺傳咗呢種嘅特性咧，佢就會係成身都乾嘅，咁你點搽都冇乜問，即係都唔會有用嘅。咁呢個咧又係啦，都係要揾個皮膚科醫生幫你睇睇，究竟係咪遺傳性嗰種啊，定係真係有冇啲其他嘅病啦？嗱，譬如有啲人咧。嗰個甲狀腺好低嘅話咧，佢一樣好乾嗰啲皮膚，咁所以咧都係要揾人 check 清楚最好啦。有冇啲嘢可以食一食咧？係啦。你都想問啊？係啊。有啲嘢冇嗱，咁其實要對症下藥咯，因為你要知道個問題喺邊度咧，先至可以去建議嘅。因為如果唔係，你話就咁話搽啲咩保濕嘅嘢，保濕嘅嘢你就算一個短時間嘅效益咯。咁但係如果佢個問題真係個身體裏邊嘅內分泌出咗問題咧，你要需要。即係醫好呢個病先至會有改善啦。好咁啊，關唔關我成日？因為其實我就算做運動咧，我都冇汗出嘅喎。冇乜關係㗎呢個。冇關係嘅。OK， 好啊。OK， 多謝晒你嚇，多謝晒黃小姐電話嚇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想再提醒啲聽眾先啦。如果今晚你想得到呢個透明質酸嘅護膚產品嘅話咧，我哋有5位嘅幸運兒嘅，咁啊你可以打定電話嚟啊。咁啊，但係你要答一個問題㗎。咁啊，黃醫生，不如再問多一次個問題，睇下黃醫生記唔記得先。個問題咧就係個真皮層裏邊咧。通常咧，我哋有2大問題嘅。第一個就係唔夠骨膠原，第二個咧就係乜嘢唔夠咧？係啦，咁啊要用呢個透明質酸點樣鎖住佢嘅？平日我哋自己天然有嘅，但係去到年紀大嘅時候咧，呢啲咁嘅透明質酸咁正嘅嘢咧就走啦咁其實即係要鎖住咩咧？咁請你如果知道答案嘅話咧，快啲打電話嚟啦！咁啊，如果你答中又俾我哋抽中嘅話咧，咁啊有機會攞到呢個透明質酸嘅護膚產品嘅。咁啊電話號碼1834104嘅，跟住落去李女士你好。好嗎，李女士？你好，有咩問題？你好，我想問下醫生咧，我個眼咧成日即係有好似對對地咁樣，同埋有啲黑眼圈嘅成日咁啊你話你個眼有咩話黑咩醉醉地啊？即係對啊，即係腫腫，好似浮浮地咁啊！哦，即係有啲浮腫同埋黑眼圈。個眼部嗰度。係嗱，咁呢個咧就又係啦，有時某一啲嘅荷爾蒙分泌係唔夠咧，嗰隻眼會腫㗎，同埋咧就亦都會有黑眼圈㗎。咁呢個最好揾個醫生去驗血啦。係點解要驗血咧？因為驗血咧就係去分析某一啲嘅荷爾蒙啦。咁最主要特別咧，如果喺個眼嗰度咧，都係個甲狀腺嘅問題咯。即係你會有啲擔心佢呢個部分係咪？因為甲狀腺過低咧，其中一個好明顯嘅徵象就係個眼袋會好腫。係，若然係有機會咧，其實黃醫生，我哋應該搞翻一個講座，我覺得。咁因為我哋而家成日都叫啲人你要去睇下呢個皮膚科醫生，你要睇啲咩？可能現場可以睇下佢哋，可能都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咧，俾到一啲方向佢哋都唔定啊。有機會我哋可以研究一下，好嘛？OK，咁啊，今晚嘅節目時間夠晒，咁啊提醒大家如果你已經打咗電話嚟嘅話，要耐心等候，好冇？睇下你會唔會俾我哋抽中啦？你如果答啱嘅話我真係想講埋答案，下個禮拜再講答案。下個禮拜我講下男性抗衰老㗎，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助你提升生命質素，美化健悅人生。A3 醫學抗衰老中心熱線25218989。